搞掂，大家好啊！又嚟抽爬皮球 Cell Land 啊！好，啱啱啊打晒啲打到嘅翻嚟先。好啦，咁就先嚟啲雞雞地嘅抽下先。飽啊，飽飽地。啱啊。應該七隻機托下呢隻嘢，啱啱打過。7回合雙級預知加半減都可以接受嘅。好，好，再嚟8個得啦。請你爆一爆，有爆，定係佢7隻機全部爆咧？冇睇，哇，有啲出啊！呢啲應該都係攞嚟換嘢嘅咧，技咁樣嘅技冇用嘅喎，定係快拆隊咧？唔知道。好，跟住垃圾，跟住免費登錄一抽，繼續爆啊！係啦，爆啦！咦？呢隻係咪一啲冇用嘅角色嚟㗎？好啦，肌肉啦，抽10抽試試先啦。5抽冇嘢吸引，冇嘢吸引，好，一下，係咪全部都真係咩㗎？哦，全部7星、8星、9星，咁就難料啦，世事難料啊！好，第4抽，即係抽13下啦，總數而家。好，唔重複嘅，繼續剩翻9下，唔係抽13下，而家係唔記得下。好。繼續好啊！黑尾鐵狼唔重複就 OK 噶啦，即係總之就抽到剩翻100石左右啦，我記得100石應該係咯，106粒石啊！咁應該 OK 啊嘛？呢隻慳翻啲咩喎？成條女咁啊！唔理佢，繼續。乘勝追擊啊！第6抽，第7抽，6、7、6、7、8、6、7、8，好，繼續唔重複 ，OK， 接受。仲有7、5、3，即係有個5抽。繼續啊 ，OK 喎，重複就得啦，當你贏，知道幾隻，但係未見到嗰啲8星啊，8星嗰啲咩9星都未見啊，暫時未見，睇下啦，有冇啲肯定唔係啦，呢隻主炮添喎，好，繼續，仲有。3下，3車係啦，抽3下，即係抽10抽啦。繼續冇重複喎，咁犀利嘅。好啦，3抽出翻啲咩8、9、6、7星，定先啦。9、9啊，9、9、8、11。哦，重複啦，重複啦。有冇用啊？呢啲好似都仲係冇乜用啊！好，繼續未出過啲咩星啊？
真係唔識啲角色，冇辦法，志在參與啊！哇，幾型呢下，但係都係渣渣嘅喎。揀角色4回合，仲有半減喎！哇，好大嘅通脹啊！好，13出咗嘢啦，嚟一隻主角先啊，同呢隻公仔一樣啊，龍仔，同啲龍仔唔一樣 ，OK 啦，龍仔來，公仔，龍，暫時重複一隻啫喎，嗰邊有幾多隻啊？睇一睇先嚇，真係唔知佢就可以咁嘅啊！9星冇，8星嘅得一隻，哇，犀利咯！呢啲咁嘅故事咧，咁多7星都咁多隻，一隻都唔重複，都仲爭嘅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有16隻，即係3、400石唔重複都要，起碼要3、400石喎，過分。好啦，暫時呢度先回氣先，好，大家再見啦。